今集嚟到長沙五一廣場咧，都係必去嘅一個景點。但係想行啲特色啲嘅，其實都有兩個區域比較受歡迎啲。住宿嚟講咧，我就唔會揀五一廣場最方便嗰個站啦。究竟點解呢？文和友咧現場睇又幾有情懷嘅，同大家咧去埋本地人睇日落嘅地方。附近就係大學，有幾條街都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又地道又熱鬧。同毛澤東影相唔一定要去到骨子洲嘅，嚟呢一度飲杯咖啡，冇人同你逼，咁樣影張靚相都係唔錯噶。嚟個快閃長沙，跟住星星一齊去玩啊！歡迎嚟到星星帶團啊！如果你都想知道更多嘅旅遊資訊嘅話，記得訂閱呢一個頻道啦。去長沙嘅交通都好方便，可以直接由香港西九龍坐高鐵直達，最快3個零鐘頭都到長沙南站噶啦。又或者可以好似我咁，去完岳陽玩完之後，坐翻半個鐘頭高鐵嚟到長沙南站，一次過玩埋長沙同埋岳陽。由高鐵站出到嚟咧，你可以選擇坐2號線或者4號線。如果 call 姐嘅朋友咧，就可以選擇東廣場或者西廣場嘅網約車位置上車就得噶啦。呢度會有啲通道寫住 A5、B5 咁樣嘅。嚟到長沙咧，就揀咗一間咧，並唔係平時人哋住開嘅五一廣場附近嘅，就揀咗呢一間。咁你可以選擇坐地鐵過嚟啦，又或者咧，好似我咁 call 車過嚟，都係10零分鐘左右嘅啫。門口咁靚嘅，啊，仲有好大棵聖誕樹添喎。嚟到大堂咧，首先 check in 先。咁呢個大堂呢個位置咧都比較寬敞啲嘅。客房咧主要都係喺3樓同埋4樓。一入到嚟咧，呢個位就已經見到廁所啦。咁另外嗰邊咧就係房啦，瞓覺嘅位置啦。今次係揀咗2張單人床，咁會有張 sofa 嘅。個浴室咧就都係乾濕分離嘅。沖涼嘅位置，呢一邊係去廁所嘅位置，洗手盆嘅位置。咁呢度咧就有得掛衫啦、浴袍啦，同埋拖鞋。呢度咧係可以做翻個趟門嘅。今次咧訂呢一間嘅酒店咧係星期6嘅價錢啦，大約係359蚊人民幣左右嘅。網上嘅資料咧就寫住咧佢係2025年新開嘅。咁啱啱咧我去到大堂咧就問佢哋啦，之前咧原身都係一間酒店嚟嘅。咁佢話咧最近嘅時間咧佢哋經過呢一啲可能裝修啊或者一啲咧修改之後咧就變咗而家呢一間嘅酒店啦。酒店附近咧亦都有一個夜市嘅，咁佢攤檔咧都算多嘅。如果大家咧有興趣行夜市咧，就可以行大概10分鐘左右嚟到呢一個夜市度行下。而家嚟到咧酒店附近嘅一個夜市叫做揚帆夜市啦，都好誇張喎！嗱，呢一邊又係啦，另外呢邊都全部都係啦，4邊都係喎呢度。哇，好臭喎！呢個臭豆腐。夜市嘅長沙臭豆腐就係10蚊有9片。佢呢個夜市除咗食嘢之外，仲有衫賣喎，35蚊一件。呢度咧有好多攤檔咧，都係食麻辣湯㗎。咁佢又幾得意喎，佢哋全部咧會圍住嗰個湯之後咧，自己咧拎嗰啲串串咧落自己個鍋度食。咁我見到佢咧上面有好多相咧，就好多明星咧都過嚟探個店嘅。明碼標價，百姓消費啦，好吃不貴啦。黃油粑粑咧係10蚊5個喎，好似夜市貴啲。後邊都有啲鋪頭食嘢嘅。其實我已經食飽咗先過嚟呢個夜市，咁純粹咧想睇下呢個夜市有啲咩食啦，同埋咧物價係點嘅。咁啊，簡單分享完呢個夜市俾大家睇啦。第二日咧喺酒店咧行幾分鐘就可以去到人民東路站，坐2號線嘅地鐵去到五一廣場，大約咧20零分鐘時間就會到啦。嚟到五一廣場呢個地鐵站啦，咁佢好清晰寫晒幾多號咧門口出嘅。咁我哋喺8號門口出咗地鐵站之後，見到好多臭豆腐，我哋一路直行。呢度行入嚟咧，有好多呢啲舊式嘅建築啦，會有好多小店喺呢度嘅開咗。呢個巷咧主要係一啲小店啦，同埋好多人咧會特別過嚟呢度打卡影相嘅。呢間
有賣啲復古衫，288蚊，幾得意喎。呢條巷咧就唔算好長，不過就會有啲特色嘅鋪頭，門口都裝修到好靚，可以睇下一啲小店。之後咧，大約行10零分鐘咧，我哋嚟到潮中街區啦。呢個區域咧，亦都係比較多一啲小店啦，同埋一啲特色啲嘅鋪頭都可以喺度揾到。呢邊咧主要都係賣衫為主，亦都有啲餐廳啦、小店喺呢一度嘅。喺網上咧都揾咗一間比較出名啲食粉麵嘅鋪頭，咁長沙嘅粉麵咧都係比較出名嘅。佢呢度咧係自己用 QR code 點餐啦，咁我見到佢個招牌咧有呢個黃牛肉粉15蚊一碗，咁就係佢最熱門嘅推介嚟。咁佢呢度咧有乾麵啦、湯麵啦、拌粉等等嘅嘢食嘅，大約嘅價錢就係10零蚊左右嘅。拌麵12蚊一碗，佢呢個粉係河粉，但係粗身啲、厚啲嘅，佢個粉好有咬口啊，係啊，幾好味嘅呢。朋友食嗰碗咧就係湯粉嚟嘅，望落去咧就好辣，咁食落去咧都唔算話太辣，味道都可以嘅。食完啦，我中意食呢個粉啊，辣得嚟幾過癮啦。五一廣場 IFS 嗰一邊咧，我都略略都行過嘅，不過我比較中意行一啲小店多啲，所以咧主力都係行咗呢兩個區域。住宿方面咧，我覺得五一廣場呢一邊嘅民宿係比較難選擇嘅，好多咧都係一啲舊式嘅大廈裏邊改建咗做一啲民宿嘅。但係如果你中意熱鬧嘅話，呢一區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我哋 call 車大概10零分鐘車程咧，就嚟到咧長沙最有名嘅文和友啦。由於呢一度咧有多間嘅餐廳同埋小店啦，咁亦都有非常之多嘅打卡位啊。咁佢假日嘅時間咧係非常多人嘅，所以咧我就選擇咗平日嘅下午過嚟，所以人流就比較少啲。呢一度咧就係文和友啦。咁你見到呢一度咧，整個環境咧都係好似咧我哋城寨英雄咁樣嘅裝修啦，咁係比較舊式啲嘅。咁亦都咧有幾間咧好出名嘅餐廳咧會喺呢一度噶。網上咧都會見到幾多人咧嚟到文和友坐呢架纜車嘅，咁20蚊門票，全程咧5分鐘，其實都冇太多嘢睇嘅，不過純粹咧係上去打下卡。呢度仲有好多嘅打卡位，叮叮。之後 call 車咧大約15分鐘時間咧就嚟到長沙嘅後湖啦。呢一個位置咧係睇日落噶，整個環境都係好舒服噶，所以好多人特別咧都會走過嚟呢度咧行下。咁佢仲有得坐下船啊，撐下艇仔咁樣嘅，咁都有啲小食食下嘅。咁我哋都喺度行下啦。呢個地方咧都好大嘅，可以睇下日落啦，有啲藝術館同埋好多打卡嘅 cafe 啦。我就選擇咧嚟呢度睇咗日落同埋踩下單車。如果搭地鐵咧喺3號門出到嚟咧，望到嘅景色咧已經係好靚噶啦，同埋係最熱鬧嘅位置。沿途行咧，呢度會有好多人唱歌同埋表演。行到咁上下咧，我哋都係時候揾嘢食啦。而家咧睇完嗰個日落咧，我哋就喺附近度揾嘢食啦。喺地鐵6號出口咧，咁對面咧我哋就有好多嘅嘢食啦。咁佢哋咧本地人咧睇完日落咧就會走過嚟呢度咧揾啲餐廳食下嘢，亦都係咧佢哋大學生咧有時咧會喺度揾食嘅地方嚟啊。咁見到好熱鬧啊而家，哇好熱鬧喎呢度真係，仲有啲嘢食多到不得了。單車又多，呢度成條街都係食啲小食鋪頭。呢度有一間臭名天下嘅臭豆腐，好多人排緊隊喎，你睇下，10蚊一份，15蚊中份。我哋睇呢間梅菜溝，啲人多到排到出去啊，好誇張，多虧咯。佢後邊咧寫住咧，佢係推住車仔檔啦，以前咁而家咧就入咗鋪頭啦。咁亦都咧話咧開咗30年嘅，咁係5蚊4個嘅糖油粑粑。佢外皮好脆咯，跟住裏邊好煙韌，好煙韌咯。外面真係好脆，好有趣啊！佢咧側邊有好多小巷兜上去，會有好多餐廳。睇下呢個無啦啦有一個巷仔咁窄嘅位置，有個位入去咯，食米粉嘅。呢度仲有個商場，有啲超市。呢度咧係講緊有幾條街食嘢嘅，主要有好多間咧都係排晒長龍嘅，仲有好多間咧係唔同地區嘅嘢食啦，例如東北啊、湖南菜啊，佢哋呢度都會有。最後咧，我行到最後咧係踩翻單車翻嚟嘅，就揀咗一間大學生咧成日食嘅沙茶麵啊。
呢間鋪頭咧都見到好多人排隊啊，咁佢啲餸咧就係自己夾嘅，之後就攞去磅。咁我哋嗌咗個沙茶醬嘅底啦，配上粉絲，咁價錢係15蚊，味道咧就一般般啦。仲點咗個蠔，但係個蠔咧就幾新鮮嘅。額外咧再點咗一份海蠔煎，20蚊一份，有啲似我哋嘅蠔餅。蠔餅都幾好味喎，呢個蠔餅同我哋平時食開嘅有少少唔同，佢整到散晒㗎噃。覺得佢個調味調得好，但係偏鹹咗少少。跟住咧就嚟到地鐵站附近一間咧都幾有人氣嘅糖水店啊，分別咧嗌咗一碗4蚊嘅紅豆沙同埋3蚊嘅綠豆沙。我呢碗紅豆沙個味好大陣陳皮味啊，感覺上就唔知點解筆上去好結，但係個味就係淡淡咁樣嘅紅豆。同埋淡淡嘅綠豆味咯。不過你嗰碗3蚊，我呢個4蚊，性價比算幾高啊！去長沙咧，好多人咧都會同呢個有32米高嘅毛澤東青少年嘅雕像咧去影相打個卡嘅。今次時間唔夠咧，我哋選擇咗喺對面打個卡影相就算啦。坐地鐵咧，我哋坐4號線去到碧沙湖站5號出口出個對面咧就已經見到噶啦。遠距離咧見到呢一個嘅雕像噶啦，咁好多人咧會特登走過嚟呢一度咧，喺遠距離同佢打卡影相，咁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遠睇都好壯觀喎。咁呢一間咧就係可以換衫啦，可以俾錢佢咧幫你影相嘅。呢個係一個影相嘅位置。哦，50蚊2張，100蚊5張。旁邊咧仲有間咖啡室，會有一啲紀念品咧可以喺度買到。呢個咖啡室嘅2樓咧都幾舒服㗎，同埋都幾寬敞嘅。咁今日就算星期日咧人流都唔算好多，咁但係咧佢有一個打卡位嘅。咁佢嗰個打卡位咧其實咧都係俾大家入去影下相咁樣，大家排隊咁樣守下秩序咁樣影相嘅啫。如果大家咧唔算有好大嘅興趣咧，要去到咧嗰個雕像下邊影相嘅話咧，咁可以選擇好似我今次咁咧嚟到呢個碧沙湖站啦。出咗嚟之後咧，個對面馬路咧其實已經係咖啡室啦，同埋咧可以見到咧呢一個雕像噶啦。咁你可以選擇喺度坐喺度輕輕鬆鬆飲杯咖啡，跟住望下咧呢個雕像，同佢影張相打個卡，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睇下你自己咧，究竟咧中意邊一類型嘅旅遊啦？今次長沙之旅又差唔多咯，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